大家好，我係 Sanky 啊。今日點解我要拍呢個片咧？其實咧，我今日教大家點樣裝一個 Minecraft PE 地圖嘅。咁我好似呢個 Map of Minecraft PE 咧就係咁嘅，當然就好似咁啦。我唔知之前有冇教過，唔記得咗，所以而家拍咗段啦。首先撳呢個 P 點啦，即係撳搜尋。睇先 Map， 揾到啦 ，Map of Minecraft PE 啊。即係就見到一個咁嘅地圖仔，down 咗佢啦。咁我 down 咗，咁我更新，都好更新埋。大家 down 完之後就會見到啱啱嗰嚿嘅啦。咁呢啲咧就先教啦，等多一陣。好，開啟，咁就呢度啦。咁我做啲咩咧？嗱，譬如呢個撳錯掣。嗱，撳錯掣。呢個 Skybox， 咁就呢啲啊，呢個就成就嚟嘅呢啲。咁嗱，譬如有層大玩啦，咁我就撳 download， 之後咧就 download 即係下載緊啦。即係到最後，咁樣唔代表 down 完喎，要等一陣先。嗱，要見到呢句 Start Minecraft and know your new world， 咁就得㗎啦，咁就 down 完啦。咁我而家就入去啦。呢度通常個地圖會擺最底嘅。嗱，呢個 Skybox PE， 我本身未 down， 啱啱先 down， 乜都未玩過嘅。係大家如果見到呢隻手，你有睇我之前嗰啲片都知㗎啦。呢個因為我裝咗 Anson 嘅 skin 啦。嗱，呢度有兩個冰，可以匹翻嚟，所以唔會有失敗機會。冰冇得匹啊嘛。我記得好似係有防噴裝，我之前試過有，我睇下唔知。好似oh no！ 嗱，咁最好就唔好死啦，因為會咁嘅，好慘。咁大家咁今集就嚟到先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